大家好啊，我係 Connie Bear 啊，今日嚟帶大家睇邊個咧？就係珀麗灣啦！哇，你睇下個海景係咪好正咧？嗰邊咧就係汀九橋向東嘅，咁呢邊咧就係向深井咧就係向北嘅。我哋即刻睇下咧裏邊個單位係咩樣。業主係裝修咗個地板嘅，有個雜物房啦，依間係細房啦。第二間細房全部都有海景嘅嚇，跟住嚟到主人房啦。哇！仲咧有一個衣櫃位俾你。咁呢個單位咧係30座嘅，係有2個廁所嘅。睇埋個廚房，緊廚，連廚房啊都有海景啊！珀麗灣咧景色咧係非常之優美，睇下佢平時咧可以喺度散步啦、跑下步啦，都非常之舒服嘅喎。